你好嗎，親愛嘅靈魂？今日係全新嘅一日，敞開心胸，迎接全新嘅開始啦！今日會係你今年最幸運嘅一日，因為你係幸運星啊！今日幸運向你靠近，好多美好嘅事情等緊你啊！宇宙會用溫柔嘅方式支持你，你行到邊度都帶住光。聆聽21個早上，你將會成為吸引幸福、豐盛同埋貴人嘅幸運星。你可以聆聽或者心中默念呢啲幸運肯定句。我嘅存在本身就係祝福。我嘅笑容點亮自己，點亮其他人。我擁有美好嘅一日。我被善待，我被愛，我接收所有美好嘅機會。今日我選擇相信自己，我選擇相信生命，我選擇相信一切都係最好嘅安排。我係幸運星。我吸引好人、好事、好機會。我吸引豐盛、喜悅同埋順利。我吸引溫暖嘅對話。我吸引意想不到嘅小驚喜。我吸引啱啱好嘅幫助。所有對我有益嘅事情都正在以最適合我嘅方式嚟到我嘅生命裏面。我係幸運星。今日嘅我充滿能量。今日嘅我頭腦清晰。今日嘅我心神安定。今日嘅我步伐穩定。今日嘅我閃閃發亮。我唔需要追逐幸運，因為無盡嘅幸運已經喺我身邊啦。我唔需要證明自己嘅價值，因為我本來就非常珍貴。我唔需要害怕未知，因為我被生命支持住、引領住。我係幸運星。當我擘大眼睛，我見到新嘅可能。當我行出房門，我遇見新嘅祝福。當我面對挑戰，我擁有智慧同埋勇氣。當我與人相處，我散發真誠同埋溫暖。我係幸運星。今日我允許好事發生，我允許事情比想象中更加順利。我允許讚美，我允許幫助，我允許豐盛，我允許自己自由自在。我係幸運星。我所到嘅地方充滿祝福，我所講嘅嘢充滿力量，我所做嘅事都會開花結果。我嘅每一個選擇都帶我走向更好嘅自己。親愛嘅幸運星，今日你會順利，今日你會遇見美好，今日你會被溫柔以待，因為你係宇宙嘅孩子，因為你係幸運星。請你帶住光出發，帶住愛前進，帶住信任迎接今日啦。請讓奇蹟靠近，讓幸運降臨。親愛嘅幸運星，
送畀你好多愛。